開心，天朗氣清。我哋嚟呢度咧，油麻地係傳統我哋香港最早開發，同埋咧傳統嗰啲老店啦，同埋啲維修嘅嘢啊，甚至到咧價或者好特色嘅老店咧，都喺呢一區出現。今日我哋一離開咗，一望周圍都係樓，有個好空嘅位置就係呢個出口啦。咁呢個出口咧，我哋會發掘到好多好特色、好得意嘅嘢嘅喎。嗱，等一陣間我哋同大家分享一下嚇。咁而家我哋離開呢個地方咧，就係 B2，就係砵蘭街、窩打老道，即係我打老道同埋彌敦道之間呢個路口。咁而家我哋咧，第一俾大家知道下咧，其實響旺角區都有啲好平嘅食飯嘅地方喎。嗱，俾大家認識下先，好唔好？嗱，請過嚟。嗱，呢度咧就選擇多元化喎，佢可以食到好多嘅餸，有菜有魚有肉，任你揀喎，即係品種好多嘅喎嚇。嗱，咁呢個套餐真係響彌敦道旺角區沙皮，係嘛？咁啊，慢慢揀，好多嘢揀喎，裝修又好雅致啦，係咪？嗱，我哋繼續咧可以睇下呢個傳統嘅砵蘭街同埋上海街啲老店咯喎。呢度咧環繞住好多古靈精怪嘅嘢，嗱，譬如有醫館啊、維修啊、電器啊咁樣。咁啊，如果第日大家有機會咧，可以買翻啲紀念嘢翻你嘅老家。我哋嗰度嘅傳統香港嘅特色嘅麵店、專門店嘅嚇。咁呢度亦都有啲好平價啲住宿啦，譬如我哋斜對邊啱彌敦道窩道交界嗰度有啲廉價啲嘅套房式嘅租俾啲背囊客嘅喎，咁大概咧都係200-300蚊嘅啫。好，呢個傳統嘅砵蘭街，咁係啲批發行為主嘅嚇。嗱，呢條砵蘭街咧仲有好特色嘅喎，因為都仲有幾間呢啲士多啦，就唯一全石果僅存㗎啦。喺香港大概只有2-3間，咁啊大概喺呢條砵蘭街有3家到呢個士多啦。咁啊，因為依家好多嗰啲大型嘅超市啦，咁佢已經係取代咗㗎啦，咁所以呢啲嘅小店已經好難存在㗎啦嚇。嗱，呢間寶龍咧，亦都係比較係最耐歷史嘅做獎品嘅喎。佢同寶豐啦一齊嘅，咁啊平起平坐。最早期就係佢。咁呢個咧就同嗰個籃球國手黃國陽有啲關聯㗎啦嚇。嗱，呢條咧就上海街，咁啊傳統啲舊式店喺呢度啦。咁呢度開始我哋會發掘好多好得意舊式嘅店嘅喎。咁嗱，喺我哋嘅前方呢度咧有個國際水，咁啊大家行到興合合，頭暈身興，可以喺度飲翻杯咁啊仲有啲特色喎。嗰度咧有一檔係專賣啲舊式嘅小炒店。我哋睇睇先啊。嗱，呢個咧，譬如大家真係唔留意啦，呢個餐廳睇落冇乜特色，其實咧有啲好傳統嘅
小炒同埋啲飯，非常特別嘅喎。嗱呢啲咧係傳統嘅喎嚇，豬足羊腩啊嚇，咁啊菜丸啊嚇，仲有咧火腿奄列喎，佢啲奄列都同出邊啲唔同啊，佢奄列咧脹卜卜嘅喎嚇，好犀利，好抵食嘅啊！同樣咁嘅價錢，真係食一餐即係飽咗，變咗食飯咁啊！咁啊，如果大家中意食啲豬足火腩啊嚇，或者嗰個芙蓉蛋飯啊，咁呢啲係傳統啦，一定好特色，保證你滿意啊！咁呢度咧最特色就係呢間叫紅屋啦。咁啊，其實係一個水房嘅宿舍嚟嘅。咁啊，紅屋喺香港有兩間，九龍就指呢一間啦。咁啊，香港間就係響呢個金馬倫嗰邊啊。咁等陣間咧，我哋可以睇睇另外一邊嗰個麵廠嗰度哦。咁而家呢個紅屋咧就俾咗百和會館負責打理。咁佢咧就賣同呢個粵劇有關嘅。咁呢個咧同北角嘅新光有啲唔同，佢係專係俾啲年青朋友學粵劇，即係話新進嘅粵劇就喺呢一位置學嘅。嗱，等陣間我哋可以睇翻間紅屋，呢度咧就同大家講講，呢度咧就文明里啦，就係我哋俗稱嘅廟街。廟街開始就呢度啦，咁由呢度一路過就過到佐敦道，咁好多之後夜晚黑咧好特色嘅古靈精怪啊，咁啊專賣啲男性用品多啲啦，咁亦都咧呢度最特色係食嗰啲煲仔飯喎，大家想食下啲用嗰啲瓦煲煲嘅飯咧就嚟呢度啦，咁啊仲有喎，其實咧呢度咧。有兩檔好出名嘅，譬如叫何之記，專賣刀嘅，就係香港揼刀嗰啲，都喺呢度啊。咁啊，中意食嗰啲所謂馬來西亞式嘅渣渣嗰類咧，呢度有一間又好靚嘅渣渣喎。
嗱，呢度就係我哋正話所講到嘅紅屋啦。咁我哋而家走翻佢後邊睇啦。嗱，咁佢依家咧呢度咧就係佢嘅辦事處，咁啊教啲年青人學粵劇啦，同埋咧有少少粵劇嘅用品可以賣到嘅喎。咁我哋睇下佢前邊有啲咩裝飾先嚇。哦，呢個就當年嘅水務局嘅宿舍，咁而家咧就俾咗呢個百和會館做嗰個紀念品嘅商品，咁啊啱啱維修，咁所以我哋就睇唔到裏邊。不過大家從外觀咧都睇到幾特色，係咪？咁呢啲嘅紅磚嘅設施咧，喺香港都唔多噶啦。咁啊紅磡啦、北角啦，咁啊有3、2間啊。嗱，呢度咧窩打老道8號，一般我哋叫窩8，咁啊叫Waterloo，就係即係滑鐵盧啊，即係拿破崙時代咁啊打敗仗嗰個地方咁啊做一個紀念。呢都係好有歷史喎，1911年嘅已經係停止運作，咁啊然之後改變咗呢個我嚟做一個歷史嘅遺跡。咁等陣間我哋仲可以睇下，哇！油麻地好多好得意嘅嘢喎。嗱，我哋帶大家睇下啲點得意先。嗱，有冇諗過自己想做下糕餅咧？嗱，啲砧板幾特色，大家見到啲砧板。咁啊，呢度唯一咁多大大小小工業用、家庭用，或者咧係呢個市場用嘅，譬如個肉檔咁呢度都有啲唔同種類嘅砧板，或者想整住月餅、杏仁餅咩餅嘅帽，呢間都有嘅叫萬記砧板啦咁呢度兩邊咧都係嗰啲廚房用具啊！大家中意啲廚房用品咧，之後呢兩邊做批發專門店。呢度咧就係比較剩翻落冇幾多棟啊！呢啲咧就有騎樓式南方嘅。大家如果去廣州咧，就見到好多呢啲啦。咁大家好得意啊！有個騎樓突咗出嚟，甚至有啲樹生埋喺度。所以咧，以前嘅上海街就好多啲樓，依家拆剩大概剩翻呢度同埋快富街嗰度。咁而佢嘅騎樓啦，同個人紅頂咧都生咗好多樹㗎。呢個係佢嘅特色。雞蛋仔嗱，想電子雞蛋仔呢啲唔係裝落新潮瓦煲、傳統瓦煲唔裝我哋買。想捉肉咧就揾呢間啦。嗱，呢度咧有啲好得意嘅嘢喎，大家睇點得意啊！原來咧有啲全整筒啦，仲有啲佛具啦。咁所知道呢間佛具咧，去賣到馬來西亞非常之出名嘅，因為佢大部分係人手就填啲字嗰啲嘅。嗱，呢啲係傳統嗰啲稱喎呢啲係好特色，依家已經好少人用咧。仲有呢啲係真正我哋嘅唐尺咯同我哋一般市面所睇嘅尺就唔同啦。好
好啦，而家我哋進入翻呢個果欄嘅範圍啦。咁我哋會睇到好多呢啲果欄啊。咁啊日頭咧佢哋唔係落貨嘅，日頭咧做下批發啊、零售啊咁嘅。哦，夜晚凌晨嘅時間，即係1點零鐘開始咧，全部泊滿晒啲貨櫃車喺度落貨嘅。嗱，基本上咧就係朝頭早大概5點零鐘開始咧就做批發嘅，咁啊到咗6、7點鐘開始咧就做啲零售噶啦。咁當然零售都係平過你自己喺外邊嘅市場買嘅。咁一般佢嘅運作咧就係3點零鐘開始係做批發，但係佢哋係用打手勢嘅，即係反隻手幾多咁樣，就唔係用口講幾多錢嘅喎。所以如果你睇到隔離嗰個賣乜咧，你係跟翻個打手勢，肯定咧批發價平好多嘅喎。咁啊呢度咧其實咧個歷史都好悠久啦，都有成100年。咁啊一路咧因為好多業主都離開咗去咗荷蘭啊、英國啊，咁所以個業權咧就糾纏得唔好清，同埋亦都係一啲比較特殊嘅地方，所以政府一路想收翻，然之後咧就喺青山度俾一個果欄佢換，但係一路都好似唔係幾成功。咁我哋第一陣間睇一睇，了解一下。哦，大家幾開心你睇下。嗱，原來咧佢哋係金皮嘅啫，最借錢啲皮，剩翻啲肉啊唔會要，大家可以問佢攞個食都得㗎。啲皮先值錢啊，啲肉啊唔值錢㗎嚇。咁啊，所以啲婆婆喺度要幫手啊，割下啲皮嚇。所以咧成箱剝晒就愛啲皮嘅咋，大家覺得好奇怪。如果你晏啲咧，就一箱箱擺晒喺呢度㗎啦。嗱，佢就掛咗就咁咯喎，曬啦，或者我哋鋪晒。咁最值錢呢啲啦，大概係60蚊至到80蚊到1斤。咁所以嗰啲果肉咧就唔要，淨係愛皮嘅啫嚇。嗱，呢度咧就係油麻地戲院嘅正門啦。當年咧就係拍啲古舊嘅戲啊，或者曾經有一段時間響大概90年代咧就變咗啲3級片嘅放映。收尾政府咧將佢收翻咗之後，就俾呢個粵劇，特別係對啲新嘅粵劇團體，特別係青年團體咧或者學界咧就喺度學嘢。咁佢有一種咧最舊嗰部唔知滾筒式嘅放電影就喺呢度，跟住又入果欄。好啦，呢度咧就呢個時間開始，啲零售市場啲朋友咧就嚟揀啦。好多好特色嘅。嗱，如果中意買咧各地啊唔同地嘅嘢咧，譬如間歐洲嘅產品咧、日本嘅產品嚟呢幾檔咧，就會好多啲選購嘅喎。價錢比你響嗰啲生果店咪真係差好遠喎。好啦，如果真係想買再平啲嘢咧，入去內街，咁我哋又去睇下咯喎，好嘛？
嗱，呢度都係內街古靈精怪，各地嘅產品都有喎，唔同嘅地方嚟自歐洲啊、東南亞都有晒嘅，就呢兩邊就價錢會比嗰度稍微平少少。哦，大家行過知道，哇！原來咧，我哋經過係咪發現好多其實好多越南嘅水果啊嚟香港啊，好多人唔知道。其實好多嘅奇異果啦、火龍果啦，甚至到呢個菠蘿喎，大家都以為梗係大陸或者梗係馬來西亞，其實唔係啊！而家越南供應水果俾香港非常之多㗎，大家正話都睇到唔少，亦都見到好多朋友開始喺度玩啊，打下啤牌啊，打下麻雀。就係佢因為經過朝頭早凌晨嘅時間嘅辛勞，咁啊開心啊！依家做埋批發啦，做埋零售啦，咁開始咧11點鐘、10點零鐘開始，佢哋喺度打下牌，開心愉快下咁啦。咁我哋睇睇佢哋嘅同業公會嗰度咯喎。嗱，佢哋咧就係咁啊，用呢啲大碌嘅車，咁啊得個大貨櫃嚟到香港之後咧，凌晨大家1點零鐘開始啦，咁咧就有個長嘅滑板滑落嚟，就係呢啲咁嘅滑板啦。咁滑落嚟之後咧，跟住咧就係冧上呢個車仔，呢啲咧就好大嘅車轆啊，莫估啊！大家覺得咁得意嘅，點解要用木唔用鐵咧？其實咧係因為個避震啊好多。咁所以你見咁啦，咁啲生果冇咁易突到鬆咗啊，因為如果唔係咧，叫做內傷，咁就唔好嘅嚇。咁啊呢一兩日咧就係佢哋專係擺車，咁啊哇！你2、3點就見到呢一堆車咧湧晒出去推。咁佢哋而家所知道咧，響以前嘅時間咧，好似一箱咁嘅嘢咧，佢係幾多錢？就係哇最早期咧響呢度。我哋呢個橋嗰度就係海邊嚟嘅，咁呢啲大部分嘅咧就係由船運過嚟，咁而家多數就用貨櫃啦，咁啊然之後咧，以前咧據我所知咧，佢哋話好似係5毫子一箱嘅，咁依家咧就唔係啦，變咗咧就好似係一車幾多錢啦，就係呢啲車仔嗬。好啦，嗱呢度咧其實就係當年咧就海邊嚟嘅咯喎，咁呢度咧正式其實咧就啲船咧就泊到依家橋嘅位置，一條好長嘅木板，咁樣個船搭嚟岸邊，啲人咧孭住擔跳咁樣彈下就過嚟呢度就放低，咁就用正話嗰啲車仔就裝貨嘅喎，咁一箱咧大概5毫子到咁樣啦，咁而家咧已經係進展咗用呢啲啦，因為用長嘅貨櫃嚟到。咁啊用啲卡板啊，咁啊用啲節車啦，或者啲電動車咧，咁嚟運輸，已經係時代進步咗，係咁啦。嗱
嗱，呢度就係佢哋果欄裏邊嘅工會嘅職工會嘅休息嘅地方啦。朝頭早佢哋做完之後咧，嗱呢個時間你睇下聽到麻雀聲係嘛？佢哋好開心啊！大家開心聚會啦，喺度玩下啦，咁啊娛樂啦喺度嚇。即係重點啦嚇。好啦，離開咗油麻地，我哋就向旺角出發啦。咁我哋上呢過咗呢條橋咧，就旺角，即係以呢個窩打老道，即係滑鐵盧道做分界線。啊，喺我嘅左手邊就油麻地，右手邊就旺角啦呢度啊，好過癮啊！點過癮啊？哇！點零2點鐘啊，非常墟冚啊！啲長嘅貨櫃40尺泊晒呢度，咁啊啲車仔啊、拖板啊，乜都喺度搞到，所以咧啲居民咧就有啲投訴，但係都冇辦法，因為整個香港嘅生果批發市場就喺呢度啦。嗱，呢度好特色嘅喎，點特色咧？其實呢個旺角8條內街，咁咧大家好奇怪，有咩咁特色咧？原來咧香港嘅劏房好貴嘅嘛，4、5千蚊，但係呢8條街你竟然間可以揾到2、3千蚊嘅劏房喎，就係呢幾條街啦。大家記住啊，就窩打老同山東街之間呢8條內街，咁可以揾到。咁而咧仲有特色喎，背囊友咧可以租半個月、1個月嘅喎，大概咧都係2000零蚊，幾過癮啊，係咪？咁啊，另外咧嗱，我哋望落呢度有一間叫蘇波榮，咁呢個好特色嘅一班年青朋友咧，佢係喺度做一啲飲食，但係佢係專針對俾啲長者賣俾佢係特別平，甚到冇錢就咁俾佢食喎，我都覺得好奇怪，呢種模式竟然間可以喺度生存。就係呢班年青嘅朋友就喺度做呢樣嘢，咁佢哋好似每個月咧都有一次聚會啊，就俾啲街坊嚟食，食完之後俾錢又得，唔俾錢都得喎，咁過癮喎。
呢度咧，就係有啲好熱心嘅業主咧，佢就捐咗一個地鋪出嚟俾啲年青朋友喺度玩嘅。玩咩咧？玩啲藝術喎。所以如果你響海外嚟中意做啲藝術嘢，可以揾佢哋傾下㗎，大家開心啊，交流下啊嘛。或者有啲表演特別嘅表演可以揾佢哋。咁就係呢間公司捐咗俾一班年青朋友，就碧街18號啊。就俾佢哋喺度，咁位置咧就係呢個內街嘅中間，咁啊俾啲年青朋友搞下吹下水，搞下藝術嘅就咁啊！如果大家海外嚟有啲特別藝術、特別嘅表演技能咧，可以同呢班年青朋友溝通交流下，大家可以參與下呢個社區啊！佢哋係服務社區、推動社區嘅民康活動，就指呢一度嘅年青朋友啦。嗱，內街咧就指呢幾條啦，呢度全部呢8條。咁咧一般咧，除咗嗰啲新樓之外，舊嘅樓因為好大部分咧都係舊嘅業主啊，即係個別嘅單一業主，咁所以佢哋咧個租金係平好多。嗱，你見正話啦，都話個業主俾啲年青人玩緊，冇租收啦，係咪？咁佢租俾人10幾萬，依家唔使錢，係嘛？咁所以呢度係有呢啲咁樣嘅舊式嘅唐樓咧，就係有啲咁嘅好平嘅租嘅出現嘅。嗱，呢度有咩特別？呢就係廣東道尾啊，即係唔係對唔住廣東道頭。咁呢個就其實咧旺角街市咧傳統嘅街市就由呢度開始啦，一路去到旺角道嗰度。呢條廣東道都係街市嚟㗎，你睇都係啲鐵皮屋啊，亦都係石，冇幾多剩翻喺度啦。一路好多唔同種類嘅攤檔就喺呢度出現咯。呢間咧好特色喎，叫做大內東南筵席，就專做外賣嘅食嘅，即係去嗰個地方咧就食嘅嘢，就專係做呢啲啊。咁啊，即係只要你有地方，佢就出埋台凳，去到先開火串，帶埋個師傅去嗰度做。嗱，佢有架車就係呢架車啦，係咪？呢架車咧就係運晒所有嘢去啦，係嘛？咁大家可以同佢想食啲好特色嘅菜，譬如間咧八寶鴨啊，呢啲平時你食唔到啊，因為要手工嘅嘢啊嘛，就係要揾翻呢啲老師傅去做啦。嗱，我話俾你睇，依家香港已經冇㗎啦，就係咩咧？用炭爐打邊爐，未試過咧。嗱，就係呢度啦。大家見到好似冇乜嘢，
哇！9點鐘嚟咧墟冚咯，北風起啊，仲過癮，成條街擺滿晒，就用炭爐打邊爐，就係呢個位置。大家咧記住啦，啊呢個位置就係新田地街啊同碧街嘅交界嚇。嗱，呢個位叫上海380啊，就係指呢度。旺角區好抵食啊，就係呢個位置嚇，12蚊竟然間有兩餅啊！大家值得介紹推廣一下。嗱，呢度記住咯，380喎，最抵就呢啲啊！嗱，你睇啊，幾靚嚇！呢個咧就雞蛋仔啦，呢個叫做格仔餅。有咩特色咧？12蚊兩餅，抵到爛嚇！大家值得。記住呢度啊，上海街380嚇。過啦。呢個視覺空間都特色。嗱，呢度咧就係年青朋友咧就喺度搞一啲藝術性嘅嘢。咁咧就喺呢度咧就係有一個活動，就係專係搞藝術嘅。咁啊，俾佢喺度玩。咁咧就玩乜嘢咧？就玩啲藝術性。譬如間你中意有啲藝術嘢，點樣用手工做啲咩可以呢度展銷下，或者咧做下啲園藝啊。咁甚至啲街坊咧有啲多餘嘅產品啊，想送俾佢都得嘅喎，佢咧就轉送俾人唔收錢，就係咁樣，即係以物易物，冇錢交易。
一陣我同佢打咗先咯。好啦，各位，嗱，我哋依家嚟到登打士街呢度係22號，廣東道係98號，好記㗎嚇。呢個交叉位呢度咧就好特色，有咩特色？其實呢度主要都係工業器材嘅嘢。你想揾啲好特色嗱，譬如你想引唔同種類嘅鎖，哇咩 Yellow 鎖、咩以色列乜乜鎖，嗱呢間係專賣鎖嘅最多。咁啊呢條街咧都係啲唔少五金啊嘅批發啦。咁啊，如果你係中意咧，即係爬下啲特色嘅嗰啲所謂繩梯咧，嗱，過啲嗰度間福記咧就專做繩梯嘅。啊，你見啲大洋船啊，當年你知唔知啊？香港咧珍寶海鮮嗰時啊，有一間叫做海上學府火燭係咪？消防員都要嚟幫襯佢拉翻幾條繩梯喺度救火嘅，就係嗰度啊。咁啊，再上咧，嗱呢條咧登打士街上去咧，過多3條街咧，過埋彌敦道嗰度係旺角嘅市中心。最旺嘅地方啊！我哋等一陣間都有機會睇睇，我哋先睇睇呢個附近呢啲小五金咁特色嘅地方嚇，睇睇佢嘅批發市場啊，或者零賣嘅市場啊。各位請呢邊。啊，界玻璃就冇噶啦，依家啊，稀有行業啊。寄翻嚟呢邊。過埋咯。嗱呢條咧就傳統嘅上海街，以前咧分隔咧全部響晒呢一區嘅，咁依家陸續都取消，剩翻1、2檔就係嗰度啦。哦，咁呢度咧亦都好特色嘅嚇，咁點特色啦？
嗱，呢間咧就係啲生滾粥啊！如果大家有興趣食下啲比較新鮮嘅粥檔咧，因為佢價錢又最平嘅咯，20零蚊竟然間有生滾粥啊！咁啊，仲有啲麵咧都好特色，咁啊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品嚐一下，專係啲生滾嘢嚇，幾特色下嘅。嗱，呢邊咧就開始比較龍蛇混雜啦。點解咧？呢度就係砵蘭街，即係話紅番區，我哋叫做咁啊。中意啲燈迷走綠咧，就由呢度開始啦。即係登打士街一路去到呢個快富街呢段咧，就比較多一啲我哋叫做所謂色情家暴啊，或者小型嘅卡拉 OK 啊、小型嘅夜總會就喺呢度。咁啊，要尋幽探勝嚇，乜乜各佳麗咧就呢一忽啦嚇。咁我哋又睇下香港另一個特色喎，有啲中意集郵啊，或者儲下啲錢幣咧，咁呢度都有個點咧，可以值得大家去睇睇嘅喎。嗱，呢度咧，如果大家有興趣即係揾啲銀紙啊，睇下啲咁嘅特別嘅，呢個商場仔咧就好多郵票啊，同埋啲鈔票就可以嚟呢度睇過。咁啊，記住呢度好記嘅喎，砵蘭街169啊。咁呢條咧就係長沙街，再過嚟呢邊呢條啊叫咩街咧？等我哋睇睇嗱，呢個豉油街係咪？咁啊，仲有喎，各位響海外嚟嘅朋友，中意孭住砵蘭洲咧？呢個新興大廈咧係最平嘅住，竟然間你可以揾到8鬆啲蚊嘅住就係呢度啦，新興大廈嚇。咁啊，啲年青朋友都可以諗諗嘅喎，因為呢度竟然間有2000蚊一個月嘅租，就喺呢度啊，1800蚊都有，我知道就最高嗰層，原來咧有3至4層啊，佢哋咧碌架床，最高嗰層好似1800蚊，你諗啊，而家香港個環境可以一個月1800蚊，就係呢座。最早期咧呢個係戲院嚟嘅，同埋咧真係好抵睇啊！因為佢早場同埋公餘場係特別平啊。後尾咧依家就拆咗之後，就做咗啲商場啊，賣啲年青人嘅產品嚇。咁啊，大家記住就係呢條街啦，砵蘭街同埋豉油街交界位。咁我哋第一陣間咧同大家睇下啲手工藝，嗬，睇啲手工藝嗬。嗱，呢度咧就有啲特別啦，有碩果僅存嘅咩咧？就嗱，譬如呢間當鋪啦，同埋呢個手工紮嘅嗰啲即係網嘅手，呢啲都係已經係冇乜存在嘅，好少有噶啦。喺香港，我諗除咗西貢之外就冇啦，係得呢一檔啊！大家可以睇睇下。呢一隻咧就冇噶啦。嗯。 40年代嘅時期先至有嘅啫，嗰啲人先至
先有咗呢啲叫做本身就叫做花籃。哦，花籃，哦，啊！哇，真係正喎！你睇，哇，真係果然真係啊，晶體狀嚇，俾你影到佢唔影㗎啦。係啦，即係等於個果籃咁咯，啊，裝生果又得，係啊，啊，整個盆栽，整個有機耕作又得擺啊，個唉，而家嗰啲寶貴嘅蘭花，你可以係啦做咗佢落掛整起佢種蘭花咁一流啦，嗬，不鏽鋼係最好。以前咧，我哋就全部都係同嗰啲花園哦，做嘅啦，就愛嚟種花種成落去嘅。係啦係啦，全部揾啲椰殼嗰啲，加啲椰殼啦，嗬，係啦，即係人哋賣椰子絲嗰啲衣啊，我哋咁佔住晒就擺啲泥落去。種花種成嗰啲咧，佢又矜係啦，貴花矜貴啊嘛，睇落落直啊嘛，手工搭埋疏落去，風去水，係啦，冇得頂嘅呢啲，嗯，所以就而家陣你想揾一個呢啲咧，冇㗎啦我相信你真係幾難係啦。咁其實呢啲不鏽鋼嘅炸兜同嗰啲鋁質有咩唔同咧？嗬？鋁質就腍性啊嘛，哦，腍嘅，佢就硬性啊嘛硬身啲。哦，唔係硬身啲，係直頭係硬性。哦，你正話呢個撈嗰啲係銅真醬油撈啊？嗰啲醬丸廠哦，醬愛丸。嚟撈嗰啲炸魚炸成，哦，即係撈嗰啲醬丸啊、酸梅啊、哦。糖漿啊，哦。乜都有啦。誒，總言之係噏唔出咁多。即係好似你咁用到甩頭甩骨啊，咁即係幫佢補下係啊。換嗰啲條柄，換嗰啲底啊。咁啊係嗬，哇！即係真係你想唔人工都唔得喎，係啦，你又要補翻佢嗬。冇得補，係換柄換底。即係換晒佢。呢個杯未爛。哦。呢個杯爛咗冇得傾。哦，冇得救。啊，佛蘭西皇帝。啊。係啊，嗬。冇啲多磁力，呢啲嘅色水咧就唔係生臭啊。哦。而係嗰啲師傅咧就爛。哦，即係唔使。等咗，唔使就一回事啊！擺咗喺嗰個滾水撐度、淥麵個撐度，呢啲就係嗰啲即係積咗喺度。味。哦，積咗嗰啲。積咗落去。哦。咁你若果你係揾啲洗潔精浸一浸佢，揾個竹落，揾個嗰啲擦擦佢啦，係咯。係啊，中刷係要用中刷嘅係。啊，所以啊咧，用到咁樣啊。燙下咪燙到快脆係咯嗬，淥麵啊咩嗬，用一西嘅係啊，就喺個撐邊度咁。係啊，借個撐嘅力量，咁啊唔使所謂咩主副手咁嘛。你而家可以行過睇人哋就係吞麵嗰啲，全部都係咁啊嗬。咁你對下。真正係咁啊嗬，拋一拋佢啊！唔該晒黃伯。嗰個要話跟好似係咪廣州講嘅？哦，點解？呢陣子都好犀利啊！啲竹，呢個舊嘅利工民，以前老一輩嘅香港人全部都着晒呢啲衫㗎啦，啊，又唔平啊！你睇嚇，不過咧佢特色咧就爽咯，快脆乾爽，咁啊個款又好獨特啦，係嘛？咁啊基本上就呢啲特色嘅。
嗱，基本上咧呢度咧就係旺角嘅市中心啦，呢度咧就係一個旺角嘅地標就咁呢度有咩特色咧？因為中意外地嚟嘅朋友都可以講下。嗱，呢幾間酒店咧其實咧幾抵住㗎，你都冇諗到旺角所謂酒店可以有250就呢度，不過咧一定要晚上11時後嚟啦。咁200零蚊嘅啫，酒店式喎，真係設備雖然細間，真係齊晒個，有浴室有成。咁嘅價錢真係超值得好緊要，就係呢幾間啦。咁呢條咧就係山東街山東街，當年咧就係旺角街市就呢度啦。第一陣間我哋都可以睇睇呢個所謂旺角街市嗱，好特色嘅，睇一睇佢。有冇個用魚頭豉喎咩？喺呢度啊？呢度？係前晚都有咩？其實當年咧，呢個廣東道咧，由山東街一路過咸美頓嗰邊咧，其實都係街市嚟嘅。依家咧中間呢一小橛咧就斷咗，咁依家又接翻落嚟，仍然係廣東道嚟嘅喎。所以記住98號、950號中間係斷咗。其實以前都係街市，咁除咗呢個整條都係街市嚟㗎。嗱，我哋陣間帶大家遊走啲街市有咩特色啊？嗱，嗰度有啲越南嘅嘢好特色啦。仲有傳統嘅麵包鋪啦，係嘛？仲有古靈精怪嘅水果或者買啲糖醋鹽油都有啲特色嘢買翻喎呢度。嗱，呢兩條街咧就好多傳統嗰啲皮間，呢個醬料鋪啊，或者係雜貨鋪啊，或者麵包鋪都係你睇到見到呢啲家居用品啊，佢叫做山貨店，全部都係舊式，個名都係舊式，啲嘢又係舊式，但係啲嘢就靚嘢，所以想買靚嘢又買啲特色咧，一定要嚟呢個鋪頭啊！你話乜講俾佢時候，即刻揾到嗱，你睇下林林總總呢啲山貨鋪幾多嘢？嗱，呢度專賣越南嘢啊！想我揾不漏道麗咧，就記住啦。嗱，就嚟呢度係最多噶啦咁咧就好多嗰啲傳統嘅越南嚟嘅嘢，就喺度你唔好睇咁細間喎，原來咧好多地方同佢攞貨嘅喎。嗱，傳統嘅糕點咧，特色嘅包啦，嗱呢度好多嘅，咁值得大家可以介紹一下，同埋俾啲人尋到一節日用嘅包好傳統嗰啲椰卷啊，你而家好多都揾唔到有噶啦
呢度咧就正如好似聰仔講啊，叫金華街市過嚟啊。點解呢度咧啲嘢會靚啫？其實當年咧呢度4邑人聚居，大家知道4邑咧就僑鄉嚟嘛，劍山阿伯啊嘛，係咪？咁所以你就留意啊，佢哋度賣嘅嘢質素係稍為好啲嘅，價錢亦都稍為高啲，但係真係靚啲啊！你留意睇睇好。錢都唔要啊！唔係啊，啲人等個老公仔俾係有錢啊！有冇炸嗰個？中意傳統嘅中式日食品咧，呢一檔咧就比較款式多啲嘅，即係合桃酥啊嗰啲中式嘅食品呢檔係比較多啲。快啲慢慢聲過嚟，星哥火鍋食品專門店。全港我最平，全港我最靚。今日我公司賣緊嘅墨魚滑蝦滑係全場16蚊4兩，係全場16蚊4兩嘅墨魚滑蝦滑。各位街坊，如果你哋真係想食又平又靚又新鮮嘅墨魚滑蝦滑，記住慢聲過嚟先。呢度啦，街市特色啊！你睇下傳統嗰啲古靈精怪嘅樹頭樹根，想買靚嘅魚蝦咧，呢兩檔係最正噶啦嚇。豆腐檔呢度嘅啫，呢檔咧就係佢自己整嘅豆腐花，咁啊比較傳統啲啦，大家可以享受下呢一檔嘢。咁咧佢就跟住自己生產跟住就喺度賣入去啊，兜個圈。呢個就人摸嘅豆品廠。咁咧，佢係最早咧就自己生產一啲豆品類嘅嘢，譬如間豆枝竹啊、豆腐花啊，咁佢最早咧就有啲豆漿啊嗰啲咧咁好適合大家嚟品嚐一啲地道自己生產嘅呢度咧就係山東街旺角街市，主要係賣魚類啊！嗱，你睇下，成條魚啊，咁大條都係40蚊新鮮啊！食鹹水嘅嘢咧就呢度啦，嗱，全部都係鹹水新鮮嘅魚古靈精怪啊！嗱，全部都係新鮮鹹水嘢特色。哇！條條咁大條，25、30，海斑都係60、100認真抵。呢啲20零蚊、10蚊雞都有交易啊！呢個盛記咧就專賣呢啲比較係特色嘅海魚啊、斑啊嗰類嘅。有海南螺，有龍脷話，加條蛇啊！
好，呢幾檔咧就多數咧即係遠洋作業啊，即係大眼雞啊、拖網船嗰啲，咁佢係拖咗一大堆嗰啲咁啊海產類嘅魚，所以呢度咧係海水魚嚟嘅，咁啊都好平啊，20零30蚊一。咁啊中意食龍躉有嘅喎，嗱呢一檔係專做龍躉嘅嚇，咁啊記住咯喎嚇。中意打邊爐啊或者咩咧，就呢檔咧就專做龍躉嘅。咁啊，大家睇住元發呢度啦嚇。哇，龍躉頭嚟一個，啊呢個真係正啊！好得行啊，收工。龍躉頭啊，呢個拜個神先至食啊！開嘢嘅。咁啊，記住咯喎嚇，元發呢度就係啦嚇。係啊，28。嗱呢邊比較特別啲咧，就係呢兩檔咧就好多啲魚標魚膽啊，係比較特別啲嘅，就指呢一區啊呢啲嘢咁啊。海產類啊，係呢兩檔啊比較齊啲多啲啦。誒，呢啲特色啲嘅海魚啊！嗱，基本上呢度咧就係廣東道嘅1000號左右啦。大家記住呢度咧有咩特色啦？譬如間呢度鹽焗雞係好特色啦，譬如間呢度椰子啦、椰汁啦，仲有咧呢度有啲最靚嘅潮州佬嘅特色食品喎。等陣我哋睇睇，隔離有潮州佬嘅滷水鴨喎。啊，喺我哋呢度咧呢個就正式嘅旺角街市啦。不過裏邊咧原來冇乜賣，原來咧就俾呢度啲街市檔咧霸晒啦啊！咁我哋睇一睇呢啲特色嘅食品先。多你一陣影少少嘢啫。嗱呢個咧就比較特色啲嘅就係天福。
咁佢哋咧就主要咧係做魚蛋，咁同埋咧有啲係潮州嘅即係果蹄類咧就好特色嘅。嗱，譬如間呢啲呢啲芋頭啦，呢啲嗰啲好似韭菜啊嗰啲，咁咧呢個節日咧好多時咧佢哋會愛嚟咧就係做個節日嘅。咁啊呢度其實咧就打邊爐咧好多特色嘢嘅喎，你哋可以諗諗喎，記住呢度天福啊，咁啊呢度好多特別嘢啊，咁啊佢啊比九龍城嘅街市咧仲齊仲多嘢啊，咁啊記住就係廣東道1046號，咁呢個咧就係嗰個滷水啦，咁啊大家知道潮州嘅滷水好出名係咪？咁呢個係專做滷水嘅，咁啊咁啊你嗰日咧喺上個禮拜見到潮州節啊，就係食呢啲嘢啦嗰度好貴啊，成1000蚊隻鵝，呢度就唔使啦呢個係正式鵝喎，嗱，大家分別咧就睇個頭啦，咁樣嘅就係鵝頭唔好睇個身喎，係睇個頭，最緊要睇個頭，咁呢個就頭嚟嘅咁呢度咧就專係啲潮州嘢，咁啊想啲特色嘢咧就要嚟呢度好啦，我哋嚟翻呢個廣東道差唔多到最尾㗎啦咁呢度咧最主要咧其實話好多好特色嘅嘢，皮筋咧，哇真係又想買品種多又要平咧，等一陣間我帶你真係水果街啊，好多平靚正為咗保留話，依家市應該都保留嗰幾座廣東式嗰啲座樓，咁大佬。嗱，各位咧，嗱呢段咧就係我哋俗稱香港人最多嘅水果街。咁呢一忽咧就最多嘅水果，不同嘅水果，而且係最平嘅喎。咁呢條過去咧就一路嗱，大家可以留意嚟自唔同地方嘅水果喺度，但係價錢屬於最抵玩。嗱，你哋睇睇喎，10蚊5個橙都有嘅喎。喂，甘肅蘑菇係。講來講去差唔多，呢個得閒啦。嗱，望兩位火龍果、啤梨唔同嘅地方富士蘋果乜都有你睇金桔梅州嘅有粟米都一份都5蚊雞12蚊磅黑提子。嗱，呢度果皮都平啲，60蚊斤嘅咋哇，唔止5個10個8個嘅橙，紅提子都10蚊磅。
火龍嗰個大個10蚊有3個4個。4個隻佬。哦，洛神花，犀利啊！仲有石狗仔都25蚊，哇！真係乜都有。4個包落啊！大個啊！哇，12蚊4個啊！哦，富士蘋果10蚊份就有4個。哇！犀利啊！韓國富有枝啊！10蚊4個，12蚊有4個，哇！犀利！呢度咧提一提大家最特色咧，大家唔好喐手揀喎，因為佢哋咧一堆賣出咁平啊！呢啲青果都10蚊有7個，你話幾抵咧？係咪？台灣就有係咁多咯。我做油椒飯。嗰啲你啊？20蚊啊，買20蚊。哦，你睇成梳都13蚊啊！哦，嗱，呢啲中草藥嘅嘢都有啊！哇，乜都有，越南嘅有，台灣有，雲南新會有，日本製又有，哇，正式嘅沙田柚啊！廣西梅州。好啦，咁啊呢個水果檔行翻啲雜架攤，大家都好少見到呢啲啊，係嘛？呢啲雜架攤乜都有喎，買啲好特色啊，手袖啊扣針啊，髮夾啊，真係都有嘅。咁啊，而家唯一咧就剩翻呢度快富街同港島交界就係賣呢啲啦。所以回鄉探親，想買個膠袋或者啲老友記喺度買啲大雜物袋，呢度都有得賣嚇。仲有特色咧，就呢一區去到最尾咧，就專係賣啲拜神嘅用品啊！嗱，呢間奇香咧都比較特色啦，就專介紹啲中式嘅食品，譬如間咧蛋黃啊、鮑魚酥啊、香蕉啊呢啲即係好特色嘅啲中式嘅食品。咁啊，有機會大家都可以嘗試下嘅嚇，咁啊都係自產自銷新鮮